生樓有咩做啫？佢以為嗰度見星啊！唉，嗰度有明星喺嗰度啊！唔係啊，嗰度抽飛嘅啊！一定有啦，呢個應該係咯。翻嚟做咩啊？俾人調啊！係啊。拜。啱樓啦。啱啦啊！啱樓啊！冇落到啊！有啊，去三樓。有靚女咯。佢嗰度見星三樓係係咁㗎。一樓係咪啊？天嘅。我嗰度佢好似喺一樓啫喎。你哋收工佢啦。我唔使棘飛㗎啦，第棘飛大鑊啦。或者跟埋佢啦，抽飛嘅啦。第一幾啲係咁駁火，火拼啊，火拼啊。嗰幾日或者抽飛嘅。嗰度有平台。三樓有地方。你冇啊？你一定有咁嘅，唔係嘅空，因為 feel 埋過嚟有。嗰次我會買煙咯。唔係啊！嗰次落馬洲嗰度啊，都俾人煩啦個地盤嗰度啊。唔出奇嘅啦！依家入個地盤，你係入見到你一個煙頭，你都大鑊啊！你大埔嘅嗰個唔危險㗎，唔係佢應該要白嘅地方。嗰日去嗰度屌你，睇到佢自己眼水飆飆聲出嚟喎，望自己啫喎。望自己落馬洲都煩咗幾個落嗰個地盤。呢度都夠曬，而家8月11月咯，叫翻要12月咁始終你都要熬嘅呢啲，係咪？我哋得，人哋未必得㗎，講到咁鬼呢樣嘢。只不過係滿人咯，冇係啊，啲啊真係咁冇兩個頭啫，都係嘅。我完全都唔知。我但係有咁，咁我哋都唔知係咪佢。之前係得一邊嘅，使咗嗰邊嘅咋。係啊。
好快又冇關係，叫我畫地咁樣上車度畫。放工有時仲要排等咯，即係好似如果1.29即係話呢個上車，係啊，未試過上到。即係佢可能耐幾，哦，即係幾分，即係好疏嘅，係咁樣啦。哦，咁呢個就係呢個俾你。